點啊？今日釣魚又冇我份啦，係嘛？你買咗新架撐未啊？講嘢。買咗啦，但係屋企冇晒位，又冰箱又假你，真係冇晒位啊！老婆揸晒型。好似我咁租蜘蛛迷你倉擺嘢啊嘛！我上次買咗新架撐翻屋企都差啲。出街瞓啦你！但係喺九龍入到大埔好似遠咗啲喎。嗱，蜘蛛迷你倉就好在九龍新界、香港都有倉，接近40間，監控、防火、冷氣24小時開放，你咩時間入嚟拎嘢都好方便㗎。哇，咁啊係，平平地租個倉，又可以買多啲嘅新架撐。梗係啦。咁有冇啲咩優惠介紹啊？係啊，而家租倉話我譚仔仲有優惠啊，快啲去租啦！唉，唔講咁多啦，我執埋啲架撐出發。